我知道我哋嘅威利會嚟同你哋講點樣解呢一把刀，屠龍刀點樣解呢一把刀？喂，俾啲人殺先，你等我一陣啦。係啦，啱啱俾人殺咗，就係要去內鬼城堡。喺內鬼城堡度，內鬼城堡對面就係內鬼城堡。你哋使住呢把劍就要抽中萬聖節精華，就係你哋唔知道喺邊度抽嚟，你哋抽啦。我而家行緊我去內鬼城堡。好啦，我就攞咗內鬼城堡啦，去咗內鬼城堡啦。抽萬聖節精華就喺呢度抽啦，喺呢度。兩個吉他都係喺呢個喺呢個內鬼城堡度解，你就滿月咯，不過要係啊，喺度抽，我抽一次啦，睇下抽唔抽得中啊！我有攞幾多個先？我有53個，呢個要記住要53個啊嚇！因為呢個記住50個就可以抽啦，睇下我會抽到萬聖節精華啦。抽唔到抽錢，有乜都有可能，你有可能抽。如果你好幸運嘅話咧，你就會有可能會抽到萬聖節精華啊，有可能抽龍氣嘅 V 啦，第一技能咁，第二技能好似先嘅，好型噶。如果你哋想知道異人種族 V2或者如果你哋想知道異人種族 V2同埋 V3點整咧，我到時就可以教你解。等我去街翻嚟做你哋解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要同埋咧 subscribe，拜拜。